登錄密碼3個6，然之後呢個顯示屏呢個配置呢個點擊佢下一步。然之後咧入咗嚟之後咧，呢度下邊呢條網口二號線啊，依家2號線咧就係接住中間快頭嘅，即係呢個2號線啊，然後呢條網線我哋接後邊中間6塊頭。1號呢條線咧，1號線咧就係兩邊嘅弧形嘅。依家掹咗佢咧唔着嘅，1號兩邊嘅弧。依家咧第一步咧要將呢個2號呢條線掹低佢先。然之後我哋喺呢度。再入去呢個配置文件呢度，呢度有一個弧形嘅呢個配置文件。對唔到焦，等下。好。先將呢個弧形呢個配置文件咧讀入去先，發去接收卡呢度，發送入去。咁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。將2號呢條線接翻上去，1號呢個線咧掹走佢。然之後我哋喺本地呢度，呢個本地載入。得，本地喺邊度？呢個本地載入呢個綠色。哦。然之後揾翻嗰個我哋發過去俾客人呢個配置文件。哦 T2.48。佢再入成功咗之後咧，又係一樣發送過去呢個屏呢邊。咁然之後發送 OK 之後咧，咁我哋顯示屏呢度連接呢度啦。咁我哋先將後邊呢條網口咧接翻好佢先。然之後呢度咧，我哋嘅依家嘅列數咧係1列嘅啫。行數咧係1行，咁然之後我哋1號嘅線咧，1號係弧形啊嘛，弧形嘅話呢度嘅闊度咧我哋切成312，高度咧係200，呢個係1號線啊，1號呢個序口呢度，咁我哋呢度第1塊同埋第8塊連埋佢先，咁2號線咧，2號線因為佢個闊度咧係200嘅，200乘200嘅呢度。咁我哋2號線咧喺呢度開始，一直連過去。連完線之後咧，將呢度點擊呢個發送呢個，發送過去先。然後咧？然之後咧呢度電腦呢度啊，呢個 Window 鍵加呢個 P 鍵。點啊 ？Window 加咩 ？Window 加 P。Window 加 P。然之後佢又會彈咗呢嚿嘢出嚟。哦。然之後我哋揀翻複製先。咁然之後咧，上邊咧依家又顯示呢度主體嘅界面啊嘛。顯示主體界面。咁然之後咧呢部機呢度。呢部機撳呢個按鈕撳落去，然之後咧呢度有一個第3個圖層屬性呢度，圖層屬性，第1個主圖層，入咗嚟之後咧，將呢度呢個水平呢個闊度咧調到撳落去，
然之後撳呢個擰呢個旋鈕啊，呢條啊嘛，調到124， 124啊，垂直呢度咧，高度呢度咧調到200，呢度可以調。咁調好咗之後咧，退翻出去，然之後佢主體咧就會變成咁樣噶啦，總體就會變成咁樣啦。啊，咁而家調好呢度啦，咁我哋翻嚟呢度測試呢個工具呢度，點呢個測試工具？ OK， 呢個測試工具。測試工具啊，咁然之後我哋調紅色，呢度有一個最大化嘅，咁佢依家咧變咗係成個屏都係嘅。咁雙擊佢咧，佢就會細啲嘅。哦，雙擊，我哋將呢度咧，呢度拉落嚟，拉嚟之後咧，然之後呢度咧有一個隱藏嘅。點啊？右鍵之後咧，呢度有個隱藏嘅。啊，隱藏。先將佢隱藏嗰啲，我哋拉低啲呢啲，唔好做好似我哋設置啲。咁再拖翻佢出嚟。咁然之後咧，點樣拖出嚟？撳翻呢度咪拖翻佢出嚟啦。右鍵呢度。啊，撳翻取消個隱藏。啊。然之後再撳翻呢度，拖翻佢落嚟之後咧。我撳翻全屏。撳翻全屏出嚟咧，再雙擊翻佢咧。調翻細嘅，咁然之後呢度咧有一個設置呢度嘅，設置呢度咧有個高級嘅顏色配置。然之後呢個檔條咧拖翻佢上去先，咁然之後見到呢度咧，個顏色依家係。啊，有色差係嘛？我哋將紅色呢部分，將個 R 呢部分咧拉到呢度。咁然之後再將呢度測試呢個工具咧調成綠色，咁再翻去呢度攞翻綠色，然之後藍色呢部分拉上去。咁然之後咧，貼完呢度之後咧，保存翻，保存完之後咧，呢個可以關咗佢，可以關咗佢。咁依家咧，整體咧都變好啲。咁然之後呢邊咧，呢度可以設置我哋嘅屏呢度嘅亮度嘅。點樣調出嚟啊？呢個亮度咧，亮度，我哋攞翻個亮度。而家呢個軟件咧，我哋可以退出嘅，關咗㗎。關咗呢個軟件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咧，撳翻個窗口鍵，撳翻個 P 鍵。然之後咧，呢度會出嚟呢個我哋選呢一個擴展呢個功能，擴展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佢依家咧就應用咗另外一邊嘅屏。咁然之後我哋依家切視頻啦，我哋打開呢個軟件，呢個軟件。啊，屏精靈。打開咗呢個軟件之後咧。我哋揀一個常規嘅呢個，我哋係切翻呢個常規嘅。咁然之後呢個點擊呢個 playback window 呢個，咁然之後我哋呢度 X 值咧 ，X 值設成1920。呢個闊度咧，我哋設1920，高
高度都係19年1080，高係1080。都係1080。咁然之後，OK。切完之後咧，咁呢邊咧就係播放嗰個視頻嘅，咁我哋可以多切幾個。咁然之後咧，呢一個文件呢個咧，我哋可以讀我哋要播放嘅呢幾個文件入邊。讀入去之後咧，點呢個最大化。咁第二個一樣，就係文件呢度讀入去，點最大化。第三個。咁然之後呢個設置好之後咧，咁我哋又可以播放，點呢個播放呢個鍵，佢就可以播放。
登錄3條路，第一步不好意思，卡機。嗯，然之後咧，接收卡，從本地再入，直接呢一個100乘100呢個入去，發送左右。OK，5提高，全部切成200，1號線呢度上。之後呢個加 P 開擴展模式，擴展，零精靈，第二個軟件啊，啊，導入，設置1920一樣啊，參數。整幾個啦，3個啦，導入呢個播放模式，導入第2個，導入第3個，播放。